話說近排興翻呢個文藝復興啦，以前嗰啲小學雞呢，10個有9個啊，我的志願都係寫未來想做一個出色嘅 YouTuber。但對於一個小學雞嚟講呢，其實佢哋好冇目標，好唔知自己做緊乜鳩啊嘛。即係啲題材構思方面呢，可能朝早去食餐 M 記又拍一餐，第一次講粗口又拍一餐，喺街度見到隻螞蟻搬石頭都走去拍啦。你諗下 M 記嘅常規餐都好似係得1至9號餐嘅啫嘛，連埋嗰啲咩期間限定嘅招財牛寶啊、招財歡寶啊，其實係冇乜嘢拍噶嘛。即係再加上冇人想知你今日食咗啲乜嘢啦。可能你話我食緊嘢嗰陣做啲誇張嘅表情、牙藝俾人哋 cap 圖，做一啲 sticker 咁樣啦。喂，你估個家燕媽媽紅人兒童合唱團定唔知演藝班咩？即係咩家燕媽媽嗰啲演藝班係俾有錢人去讀噶嘛？你最多都係跟你學校嗰啲 drama 班，跟住做白雪公主底下嗰7個小矮人嘅其中一隻咯，即係做兵咯。細個嗰陣時嗰個年紀啊，選擇都冇咁多啦，最多都係嘔下可樂樽啊，飲下益力多咁嘅啫嘛。咁長大之後選擇就多咗啦，我哋可以拍下啲 monster 啦，就好似用一個70歲嘅身體、30歲嘅品味、20歲嘅外貌同埋10歲嘅智商去達成呢一個我的志願。其實做一個 TLE Smart 咧，得6罐又真係少得可憐，有冇理由叫我專登去一啲專門店或者樓上鋪揾一啲海外版更多唔同嘅味道啊嘛？我會覺得嗰件事唔夠 common 咯。屌，其實我邊有咁撚多錢啫，大佬。首先就最 basic 嘅呢隻黑罐啦，成分就有呢個 L-carnitine、牛磺酸 Taurine、人參 Ginseng。咁講起係接觸 Monster 之前呢，細個好似有飲過一隻台灣定日本嘅品牌啊，叫做保力達萬牛，仲有嗰隻 Ononamitsu 啦。喺功效方面嚟講，佢哋真係幾提神嘅，你真係飲咗就成晚唔使瞓噶啦。以口味嚟講，我就覺得佢哋好化學啦，好 chemical。咁仲有另外一種就係 Red Bull，唔知點解喺我嘅字典裏面啊，佢就係同酒精掛鈎嘅，因為通常接觸到咧都係一啲 cocktail mix 咗落去啦。咁至於 Monster， 你話嗰啲大同小異嘅化學味咧，基本上就甩唔到噶啦。但佢甜度同酸度嘅調節咧，就會接近翻一啲輻射味嘅汽水啦。自己都好少飲原味嘅，咁我覺得中規中矩啦，我俾個 B 佢啦。然後就係呢隻 Mango Loco， 原本芒果就俾人有一種濕熱嘅感覺，可能都會諗起一啲偏向叢林嘅地區啦。咁佢包裝嘅 design 都仲有一種類似嘅氛圍，好似有啲骷髏骨頭喺度跳緊森巴舞，即係骷髏骨頭就俾人有一種零電嘅感覺。飲完個 Monster 就即刻打爆晒。咁講翻個味道啦，芒果汁一般咧，比起其他汽水啊或者果汁啊，相對地係冇咁清爽嘅，佢嘅果膠會比較濃啲嘅，硬係好似有一種滑浪嘅時候嗰一種緩衝感喺你嘅口腔同埋脷上面滑過。咁講真 Monster 原本就已經有一種酸性啦，再搭上芒果嗰種香氣同埋後勁嘅澀味，只要佢嘅甜酸度唔好做得太 over 咧，其實已經好出色噶啦。咁我嘅評價就係佢又唔係特別差，都唔係特別好，不過總算值得一試咯。咁我都係俾個 B 佢啦。然後就係呢隻 Ultra Paradise， 咁佢包裝嘅 design 都係偏向大自然啦，類似係一個日落定係日出嘅叢林裏面望向彼岸，望向一個好大嘅湖池。咁佢選用咗綠色嚟做單色啦，亦都用咗一個印壓嘅設計，即係叫做個包裝有啲嘢睇下，有啲質感，唔係飲完罐嘢咧就攞手抌鳩咗佢。咁我就冇深究佢係乜嘢味啦，但係我飲落去直覺話俾我聽，佢應該係奇異果。通常我同啲 friend 講我最中意飲呢隻味，佢哋都恥笑我啊！我呢隻味係俾嗰啲小學雞飲嘅，但我就係中意佢嗰一種 layer。你個 first taste 係會有啲甜味啦，如果甜味嘅話慢慢變成酸味啦，而佢嗰種酸味又唔係咁一口口咧就慢慢變到酸。咁嘅時候有 Monster 都仲冇飲。雖然話係最中意，但係都要有翻啲矜持，所以我只可以俾個 A 佢嘅啫。然後就係白罐 Ultra， 應該係最多人中意飲噶啦。咁都係咁意睇下個包裝 design 啦，即係原本嗰罐係黑色噶嘛，咁佢嘅功效反轉咪白色咯。Ultra 無論佢嘅功效定係口味都係最受歡迎噶啦。咁你飲完黑罐都已經可以一拳打死一件毒撚咯，你飲白罐就好似葉問咁咯，打10幾20架飛機都冇問題。咁我對 Ultra 嘅評價就係一支寶礦力車落 Monster 裏面咯 ，exactly 就係嗰隻味咯。斷估佢唔會用咗寶礦力個配方直接塞落去啩。雖然我都少飲，但係佢真係好撚勁，所以直接俾個 A 佢啦。下一隻就係 Aussie Lemonade， 呢一隻好似香港上年先代理嘅，之前都有飲過啊，但係覺得太撚難飲啦，所以飲咗半罐咧就即刻抌咗個垃圾桶啦。今次為咗拍片先再飲啦，第二次飲又好似對佢
佢有啲改觀。我會形容佢係一隻用 CC Lemon 一嘢車落 Monster 度嘅味道咯。對上一次買就喺一間士多裏面買咗常溫啦。喂，即係常識嚟噶嘛，飲罐裝飲品一定係懟落雪櫃先好飲噶嘛。係我自己唔識嘢啦，咁所以我都鄭重喺度同 Monster 道翻個歉先。對唔住啊！睇下佢包裝設計啊，一個海底嘅構圖啦，有魚啦，有八爪魚啦，同埋魚啦，同埋八爪魚。咁大家就唔好誤會啦，佢隻味同嗰啲魚啊同埋海水呢係冇關。雖然又係講到不過不失咁，但係都係俾個 D 佢啦。最後一隻就係 Ultra Petri King， 可能係我孤陋寡聞啦。佢嘅罐裝設計好似唔係巴西就係森巴，咁都有可能因為佢嘅原產地唔係亞洲地區，所以要維持住一種歐美嘅 vibe 啦。我覺得一啲化學嘢嘅水蜜桃係好難去調劑嘅，因為以我喺市面上飲過嘅水蜜桃飲品啦，隻味都係好撚假嘅。咁我又唔係話 Monster 嗰隻味做得好真，即係好似杯麵咁啫嘛。佢話牛肉味咪即係海鮮味咯，佢話海鮮味咪即係雞味咯，佢話雞味咪即係牛肉味咯。我哋係俾個包裝嘅顏色同埋啲字眼影響咗我哋嘅判斷嘅啫嘛。但係我好主觀咁同你講，呢一隻 Monster 嘅香氣就係令你聯想到水蜜桃咯。我覺得水蜜桃嘅香氣都係近似花香，比較 chill 啲嘅感覺啦。但係佢又 mix 埋 Monster 嗰種提神嘅感覺，算係一個做得唔差嘅蜜桃飲品啦。咁啊，我俾一個咩 grade 佢咧 ？A 又俾咗啦 ，B 都俾咗 ，D 都俾咗。咁唯有求其塞佢落 C 攝下個位啦，即係張圖會靚啲啦。平時見人哋儲 Coca-Cola 嘅周邊產品 ，Groups 就見得多啦。相對地 Monster 出嘅周邊產品好似真係唔多。喺呢一個 energy drink 嘅範疇裏面 Monster 嘅罐裝設計咧都算係別樹一格啦。講緊係外國其實都已經有啲 collector 係收集緊或者叫做儲緊 Monster 嘅罐啦。咁喺香港又好似比較少聽到人哋儲 Monster， 通常都係 Coca-Cola 嘅收藏家比較多啦。咁對於自己因為都儲開玩具，所以咧就去 search 下究竟出過啲乜嘢嘅 product 啦。佢哋都有 sponsor 開一啲 sport 嘅 event。玩具類嚟講咧，佢哋有出過一啲越野電單車啊，同埋一啲越野賽車啊 Hot Wheel 嗰啲咁樣啦。講起就有啲慚愧嘅，身為一個男仔，我由細到大咧對車都冇乜太大嘅興趣啦，所以都冇話專登去收藏啦。咁除咗 sport 之外，佢哋合作得最多可能係一啲 music fest 啊，同一啲 band 啊、一啲樂隊啊搞一啲 event 咁啦。對我嚟講印象最深刻大概喺10年前喺日本裏面搞咗一個 Monster Ultra 發售嘅紀念活動啦。當時係揾咗 Coring 喺呢個新宿嘅車站前一個市區裏面搞一場 show 咁樣啦。我真係講真，到依家都好記憶猶新呢樣嘢。條片 YouTube 依家仲可以睇到嘅，有興趣大家可以揾嚟睇啦。咁講起 Loud Rock Band， 除咗有 Coring 之外，仲有 Cosfave 啊、Crystal Lake 啊、Sim 啊，仲有大熱嘅 One OK Rock 啊。咁另外可能係有一啲 Post Hardcore 啊、Metalcore 啊、Screamo 啊。歐美方面嘅咧，又係日本都好出名，同 YOASOBI 有 collab 過嘅 Bring Me The Horizon 啦、Rousey Sleep 啊、Blast The Fall 啊，仲有 Spirit Spot 啦、Bone of Osiris 之類啦。咁我啱先提及嗰個 band 咧，我唔 make sure 所有都有同 Monster 合作過嘅，甚至有一啲同隔離棚嘅 Red Bull 曾經有一個合作嘅關係啦。咁佢哋出 show 嘅時候有一個觀眾互動嘅文化叫做 Mosh Pit 啦，無論喺日本啊定係歐美啊，甚至喺香港、台灣都好，因為喺呢一個圈子裏面咧 ，Monster 就好似一班 core 仔嘅一個精神飲品，一個 icon 嘅存在咁樣啦。例如，喂，今晚去睇 show 喎，整罐 Monster， 今晚放電嗰陣咪可以用盡全打鳩你身邊嘅。都想借個位順帶一提啦，喺 Loud Rock 裏面最多人識、最撚紅咧，一定係 One OK Rock 噶啦。如果你真係好中意佢哋咧，一定會認識一隊 band 叫做 Pay Money To My Pen。咁我都好清楚 subscribe 咗呢個 channel 前身嘅人都係中意特攝英雄嘅朋友啦。其實以前嘅 Ultraman 7X 主題曲就係由佢哋去演繹噶啦。講緊當時 Loud Rock 嘅 band 都冇好似依家咁接到咁多動畫嘅主題曲去做啦。所以我覺得當年原曲嘅製作人其實都有份去推動呢一個文化。咁其實 Loud Rock 呢個文化同特攝都係一樣，佢唔單止係一個娛樂，佢當中都有一啲核心嘅精神。我覺得如果你中意呢套 Ultraman 7X， 同時亦都好中意佢首主題曲嘅話呢，我都真心推薦大家以呢一個切入點去了解多啲呢一隊 band。而且佢哋嘅主音都離開咗世上啦，我唯一做到嘅就係以呢一種方式去推廣。咁我都費事越講越遠啦。咁另外一樣同 Monster 相關嘅次文化呢，我諗一定會提到地雷妹呢一樣嘢啦。咁喺坊間有個講法就話啲地雷妹呢，佢哋嘅生活可能好殘缺、好頹廢，未必會咁注重健康啦，所以用一個比較易入口嘅 Monster 做一個代餐，叫做增加翻一啲能量咁樣啦。不過我認為呢一個講法並唔係咁確實嘅。地雷係呢一樣嘢，除咗代表佢哋嘅思想同埋一個生活嘅形態之外呢，我覺得有部分係同 visual 層面同佢哋嘅襯搭方面係相關啦。即係 Monster 嗰個 graphic design 呢，同佢哋嘅衣着啊好 match 嘅，好融為一體嘅。咁其實坊間都有好多由 Monster
作為創作靈感去延伸出嚟嘅一啲 accessory 啊，或者係一啲生活用品嘅 product 啦。而呢一個位就係我覺得最有趣嘅位啦。例如啱先講過一啲 loud rock 或者 metalcore 嘅 band 啦，雖然係佢哋創作嘅時候都會出一啲 emo 嘅歌啦，但一般 Monster 又好 Red Bull 又好，揾佢哋做一個商業合作嘅時候呢，都會想保持翻嗰個品牌形象，用一啲強烈啲啊 powerful 啲嘅 melody 咧去做翻呢個品牌嘅宣傳。所以其實有好多嘅次文化未必係 Monster 去主動揾佢哋合作呢，就已經延伸咗出嚟㗎啦。尤其是係 Monster 同埋地雷係一齊產生出嚟嘅嗰一啲 visual 嘢啦，我覺得最得意嘅話係 Monster 明知道自己有一班偏向好厭世、好 emo 嘅受眾啦，但佢哋又唔想同自己嘅品牌有衝突，所以冇開拓呢一個市場，而延伸到一班獨立製作人去做一啲相關嘅 product。當然啦，如果他朝一日 Monster 自己真係推出翻類近嘅商品，咁嗰一個產品呢就會有一定嘅認受性。我覺得嗰啲由我哋坊間延伸出嚟，同佢原本個品牌毫無關係，甚至九唔搭八嘅次文化呢，有啲似芝麻街嗰隻 M 同埋天線得得 B 咁啦。有啲人會將佢哋同一啲陰謀論掛鈎啊嘛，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啦？我覺得咁樣呢反而更加有趣啊！哇，條片終於埋尾啦，咁就分享一啲我同 Monster 相關嘅回憶啦。咁呢一個形狀嘅罐裝呢，就係我喺日本嘅時候買嘅。我覺得呢個 shape 嘅形狀個手感好舒服啊！仲記得呢樽嘢係我同朋友去環球影城玩嘅時候呢買翻嚟嘅。咁你知啦，去到環球影城你冇理由拎住一罐罐裝嘅 Monster 又冇得冚蓋，咁啊好唔方便噶嘛。咁你飲唔晒嗰陣時又可以用個蓋扭翻實，而就算你去跑跑跳跳，你揸喺手佢嘅形狀都唔會有太大嘅阻礙。再加上大家都知道啦，嗰啲英文轉咗片假名係特別有型啊嘛。你幻想下一個外國人佢喺英文轉晒做片假名係一件幾咁吸引嘅事啊！唯一可惜係我當時冇買到粉紅色嗰一支咯，即係老老實實呢一個 shape 再配上粉紅色呢，真係一個好撚正嘅收藏咯。中間呢隻 Ultra Vice 嘅 Grappa 係我英國探親嘅時候第一次飲嘅，我已經唔係好記得佢隻味係乜嘢味嘅，但唯一最大印象佢就係比較淡香啲嘅咯。總之唔係嗰一種一嘢好刺激你味蕾嘅一個味道啦，都算唔差嘅。雖然聽聞呢一罐嘢就唔係嗰啲咩期間限定嚟嘅，但我真係幾欣賞佢呢一罐嘢個 design 咯，即係有個日落嘅風景啊，有個天鵝啊，有個跑車啊，有啲幾何嘅形狀同埋圖案啊，成件事就好80-90年代嗰種 Vaporwave 嘅 vibe 啦，所以都專登保留咗一罐喺度。最後呢罐就大炮嚟噶，哇又粗又大碌啦，佢個樽蓋就冇啱啱日本版嗰個咁精緻嘅，叫做樽蓋嘅質感呢，唔知點解我覺得好似係嗰啲黑人呢徒手揼上去咁嘅。喺我個腦裏面有一個奇怪聯想啦，係咪俾嗰啲軍人或者嗰啲狙擊手呢休息嘅時候可以即刻扭嚟飲啊？因為個樽口比較大呢，就可以直接車入個口度咯。平時嘅 Monster 或者啱啱日本版嗰隻呢，個樽口都好細啊。能夠可以捱到呢一度嘅朋友，我覺得你真係幾抵死嘅。咁因為新年期間嗰一啲運輸嘅問題，所以呢一條片又再一次同啲玩具冇乜關係。不過下一條我一定會出玩具嘅片，或者係我應承你啊，好唔好啊？咁講真啦，我為咗拍片一次過懟撚咗6罐 Monster，都算用生命去拍片啦。我覺得自己都同明仔啊、流馬車啊嗰啲係睇齊噶啦，即係唔係唔支持下。